咦，点解我成日都喺 YouTube 错过咗 My Radio 嘅直播节目嘅？我明明已经订阅咗 YouTube My Radio 嘅频道噶咯。梗系啦，嗱，订阅完 My Radio YouTube 频道之后咧，你仲需要揿埋隔篱个钟仔嘅，再选择全部，咁 My Radio 一有直播或者有新嘅节目咧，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啊！咁样就一定唔会错过 My Radio 喺 YouTube 频道嘅直播又或者新节目啦。仲有一样嘢，千祈唔好唔记得喎。呢样嘢我当然知道啦，交节目月费嚟之前 My Radio 啊嘛。而家除咗经 PayPal 同埋亲自上去普罗之外，仲可以经 PayMe 转数快或者 Pay 财嚟交月费添。玉敏踩场，现在同你剖析政治。玉敏踩场同大家见面。哇！今日个镜头好似蒙啲喎。啊。是不是啲 WiFi 問題咧？真係我呢邊今日咧就係2021年嘅1月18日啊！咁你數數下咧，就即係呢個武漢肺炎肆虐全球啊，就即係超過一年啦，係嘛？咁應該就係2019年年底開始發噶嘛，開始爆發噶嘛，喺武漢係嘛，喺湖北啊！咁當然咧，我哋成日講語言文字咧，有一種特徵叫約定俗成。係嘛？你叫佢武漢肺炎，佢好啦，唔中意係嘛？跟住就而家世衞又叫即係啊新冠肺炎啊，英文係簡單啲 COVID-19。咁台灣仍然有少數人堅持叫武漢肺炎，咁啊即係北京梗係好唔高興啦。香港咧就啊，政府似乎仲想通過一啲行政手段嚇、啊，就唔俾你叫武漢肺炎添，或者記者採訪嘅時候。如果你提武漢肺炎四個字，佢唔答你問題都仲得，係衞生署嗰啲人係嘛，即係搞到咁樣嘅。咁但係冤有頭債有主係嘛，物有本末事有終，處個源頭喺邊度嚟？咁呢個唔使拗啦，拗嚟託咩？啱唔啱？咁但係語言文字就約定俗成噶嘛。而家除咗少數人，包括我哋呢啲屌你咩頑固分子，繼續叫武漢肺炎啫，係咪？因為對我哋嚟講叫武漢肺炎先係政治正確啊嘛，係咪？對佢哋嚟講。叫武漢肺炎就政治不正確啊嘛，仲咁簡單啫嘛，咪即係等於不同政見啫嘛，拗乜啦？有咩好拗啫？嗱，約定俗成，約不定俗不成。咁而家個個都叫新冠肺炎咁，咁係咁啦。咁你當初你嘈咩啫？係咪？一定係咁噶嘛。當個個都一齊叫你，而家全世界，譬如佢除咗一個 Donald Trump 叫 Chinese Wireless 之外，屌你啦，冇人咁樣講噶啦，係咪？我哋叫武漢肺炎。但係 COVID-19 咧，呢個就已經係約定俗成嘅講法嚟㗎。咁有咩好拗咧？係咪？所以有時即係你共產黨嗰啲察為名係嘛？呢種咁嘅心態即係好要不得嘅。老實講係嘛？嗱，今日其實要講咧就係嗰個美中關係最近因為台灣同香港嘅問題咧，嗰個爭議咧，其實仍然都係劍拔弩張。咁你可以即係預計到，就算你拜登喺1月20日就任總統之後係嘛？跟住佢會發表演說，就呢個大政方針啊，講一套即係啊美國未來啊外交政策又好嚇，即係各方面啊，或者主要係點樣對付呢一個肺炎係嘛？咁係咪真係有即係億聲嘅疫苗俾呢個美國民眾啊走去即係、去做呢啲咁嘅疫苗？咁啊，希望即係可以解決咗而家美國問題。咁但係你睇翻啲數據咧，就好撚恐怖嘅。老實講，直至到即係琴日17日為止，全世界總共有9,521,801人確診，咁啊死亡嘅人數咧就超過200,000。美國咧就全世界冠軍，啊確診嘅人數差唔多2,400,000，死亡嘅人數咧就接近400,000。咁甚至乎有啲專家預測咧，到3月份或者3月份左右咧，美國因為即係呢個武漢肺炎確診死亡嘅人數咧，可能咧會去到500,000人，係咪？嗱，所以我哋講嚟講去咧，嗱，而家個大局已定啦，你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係嘛？雖然即係仲可能有好多後遺症，係嘛？呢一個選舉係令到成個美國社會咧出現有史以來最嚴重嘅撕裂。大家不要忘記，特朗普拿的票是7,000多萬票，是不是？這個選舉是反
特朗普和支持特朗普的選舉，因為我講過 N 那麼多次，然後即使在那些主流媒體，包括社區，即係嗰啲社交媒體，即係鋪天蓋地咁樣去抹黑醜化呢一個特朗普都好啦，佢都有七千幾萬票喎，大佬。咁呢個係對成個美國係一個好嚴重嘅撕裂，呢個肯定嘅，亦都可以講係即係呢一個世過去呢一兩個世紀從前物即係從來未見過嘅，可以咁樣講，係嘛？加上即係仲發生咗個衝擊國會事件，呢個又係即係歷史嘅創舉，係嘛？咁呢個即係成個美國社會本身亦出現一個過去嗰個種族問題，即係一路都存在㗎啦，二百幾年代咁，但係即係呢一次，因為政治上，因為特朗普呢個人而出現呢種咁嘅嚴重嘅撕裂咧，喂，前所未有嘅，老實講，係嘛？嗱。即係如果你淨係 Donald Trump 個人嘅一啲作為，令到好黑人憎，然後跟住即係出現即係主流媒體或者即係呢個政治上佢受到咁多抹黑打擊，咁但係依然佢即係仍然係好堅強咁樣同你鬥爭到底喎，大佬喺美國歷史上從來冇出現一個咁嘅總統噶嘛，大佬係咪？即係佢係俾你好多想像噶嘛。嗱，而家好多主流媒體，包括好似英國嘅 BBC 又好，紐約時報又好，同埋呢啲即係 CNN 都可能會做一啲即係四年啊呢個特朗普個功過，屌你咩，梗係過大煙功啦！喺佢哋嚟講，跟住繼續係抹黑你噶嘛。其實而家做法就唔俾你翻身啫嘛。嗯，即係話，喂，你而家輸咗，咁但係下一任，喂，你拜登做唔做得完呢一任都係一個問題啊嘛。屌你！即係民主黨可唔可以做兩個 term？ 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可唔可以做八年咧？嗱，佢就做唔到八年啦，已經。咁呢個亦都係喂喺歷史上，除咗一個老布殊啊，即係你二次世界大戰以後嚟計啦，我算係老布殊同埋卡特之外，喂，全部都連任做八年噶嘛，係咪啊？係咪？你民主黨喂克林頓八年，小布殊八年，係嘛？呢、這個奧巴馬八年係咪好清楚啊嘛？屌你輪到你 Donald Trump 得四年，正路就一定係連任噶嘛。其實點解我哋會同個疫情一齊講咧？呢、這個疫情就攞佢命啊嘛，好明顯就係係咪？即係等於我哋頭先講個數據，喂你死咁多人係咪？死成40萬人而家，全世界確診人數最多嘅9000多萬裏邊咧，你係佔咗2000幾萬。係嘛？四分一咁滯，係嘛？即係全球四個人之中，確診人數裏邊，其中一個就係美國人咁。嗱呢個嚟講咧，你就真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最大嘅打擊嚟嘅，係咪？但係佢都仍然攞到咁多票喎，係咪？咁如果冇咗呢個疫情，或者個疫情冇咁嚴重，或者一早可以操控得到喎，即係防控到個疫情嘅話，佢點會輸啊？係啊，贏緊添啊！係咪？佢唔會輸噶嘛？係咪？所以大家冷靜啲，客觀啲去分析下，咁點解佢有咁多人投票俾佢？個疫情咁嚴重，佢仍然可以攞7000多萬票，係咪？咁即係話真係有好多人認為佢嗰個即係施政嘅風格，佢接受咗啊嘛，好明顯係咪？佢係俾你好多想像啊嘛，係咪？特別在外交上面，特別是對中國關係裏面那種不單止是一種想像嚟嘅，佢直情係付諸實行，係咪？搞到而家個美中關係咧，譬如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喺呢一個拜登就任總統嘅前夕，美中之間因為呢個台灣同埋香港嘅問題嘅爭議，係咪仍然係出現一啲劍拔弩張嘅態勢噶嘛？係咪？所以喂，第三波制裁，我仲有一個禮拜都唔夠嘅，整個第三波制裁俾你睇下，係咪？雖然話呢一個即係美國駐聯合國大使訪問呢、這個即係、就是、台灣就即係、就是、停嗌停啦，咁有好多人有唔同嘅理解啦。咁但係事實上唔係淨係呢一個美國駐聯合國大使外訪停啊嘛，喺國務院呢個範圍，喺國務卿佢哋要從事外交工作嘅，亦都因為呢個政府嘅政權交接。是要停的嘛，啱唔啱啊？咁啊，呢個係好正常嘅事嚟噶嘛。咁但係即使係咁都好咧，都要之前宣布呢一個美國即係駐聯合國嘅大使要去台灣，係咪？同埋
呢個蓬佩奧要宣布，即係將嗰個美國嗰個對台灣即係嗰個兩方面個官方人員嗰個交流嗰個限制咧，係撤銷咗，係嘛？咁而家撤銷咗嘅喎，大佬，係嘛？咁跟住到你新政府會唔會還原翻？咁啊，呢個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咪？咁我做咗先，係嘛？咁有啲人就覺得，屌你咩？你陰濕咧做咗先，咁佢係硬食，係嘛？咁但係我而家睇咧，佢都未必係硬食嘅，都有一段時間嘅。老實講，係咪？嘛，佢冇理由一上場就屌你嗰另外一個國務卿，就將之前嗰個國務卿係咪呢一啲即係所謂咁，然後全部將佢推倒重來。我諗即係個可能性唔高咯，係咪？休息一陣。